班咧上堂嘅時候咧，其實係都幾靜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好靜靜地專心去用心地做嘢咯。其實我覺得光班嘅同學咧係好真誠待人嘅，同埋好腳踏實地做好每一件事啦。都好清楚自己要啲乜嘢啊，即係每一項功課又好，或者係測驗考試都好咧，佢哋都係好勤力嘅。三光班嘅同學咧就係醒目嘅，咁啊上堂有反應嘅。我對你班印象一初頭呢，我覺得你哋係好乖、好靜嘅一班學生嚟嘅。上堂嘅時候，咁科技都好先進啦。咁識落咗你哋呢，咁你哋我就覺得好活潑啦。上堂呢都尚算聽話嘅。我會話靜中帶旺咯，係正，聰明咯，可愛咯，活潑啦，腳踏實地啦，好溫暖啊！我覺得你呢一年嘅改變呢，最顯著呢，其實就係你哋嘅數學成績啦。咁其實係下降咗嘅。咁仲有啲咩改變咗？我覺得我哋係熟咗嘅。一開始可能我覺得你哋靜嘅原因係可能大家唔係咁熟啦。咁但係當我哋熟咗，咁發現咗原來你哋都唔係咁靜，我哋都玩下講下嘢咁樣。我覺得最大改變就係我哋嘅相處上面啦、interaction 啦、上堂啦等等。由一開始頭先都講咗啦，就好靜啦，冇乜反應啦。咁但係去到後期就係有啲同學就會不停俾反應啦，甚至要撳住佢咁樣啦。其實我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即係做班主任啦，入到課室嘅時候，其實大家都係好安靜嘅，即係完全冇嘈亂巴閉咁樣嘅，都令到我好驚訝啦。同埋佢哋望落去咧，真係好文靜嘅喎。但係喺呢3年入邊咧，都見到佢哋好活潑嘅一面啦，即係佢哋越嚟越開始懂得去善於表達自己啦，同埋對自己都會有一啲嘅追求同埋目標嘅。好，第3題問題我就覺得由開頭第一堂咧默不作聲，好沉默嘅，好似殯儀館咁樣啦。跟住咧開始有啲起色啦，就有聲有色嘅動物園啦。